上車啦，可以開多一陣。啱啱嗰條片呢，非常之珍貴，但係我個導演竟然 delete 咗，好傷心。仲有馬先生把聲都冇埋。Hello， 因為我上咗車啦，所以又可以開多一陣。秒速入嚟，秒速入嚟，多謝多謝多謝。今日重陽節，大家有冇拜山？有啲咩問題，我喺度直接答你哋啊！不如你哋直接發問。呢個 live 係突發嘅，係沒有任何嘢想特別講。你係第一個入嚟，恭喜你！優秀的導演，非常之優秀。佢緊張得滯，佢就話：你做咩將條直播片咧原條上去？我就話：係啊，我專登㗎。佢話：我幫你咧我幫你隱藏咗先，跟住隱藏完之後條片冇咗聲，條片。係啊，頭先開 live 啊，導演 delete 咗啊，真係好正佢唔小心咯。我使唔使拜山？我哋唔會正日去拜山噶。邊個車緊司機？今日呢就係一個好重要嘅節日，因為呢我會同一個好中意嘅 KOL 啱啱講咗啦合作。咁我而家就去緊見呢個 KOL。咦係喎，今日重陽我着晒紅色咁。今日去邊度玩？就係去見一個我好中意嘅 KOL， 同佢一齊拍片。咁我哋嘅地點會係一個好神秘嘅地方，係一個私人嘅地方。薑黃粉去水腫有冇用？薑黃粉主要嘅作用係提升免疫系統，而唔一定係去水腫。我唔知點講。咁你其實去水腫嘅原因都係因為你個身體嗰個circulation 冇啊嘛，咁如果你個免疫系統好，我諗都間接有少少幫助。又話係1:3了，哦唔好咁嬲啦，同事係啦，我遲到就一定噶啦。加上今次遲到真係唔關我事，係因為馬先生去屙屎，所以遲到。本身我就應該係坐緊一個法拉利嘅，但係咧我個仔就扭坐，咁法拉利得2個位嘅啫，一個就係馬先生，一個就係我，咁我就讓咗俾佢坐，所以而家我就司機車我啦。哦，日日都上山，搞笑搞笑，係啊，唔使登高，日日都登緊高。啲人成日都話哇你住咁遠啊，好辛苦啊！我心諗其實你知唔知道 house 嚟講山頂已經去到最方便㗎啦，因為你落中環都係15分鐘。住赤柱嗰啲點講啊？住赤柱、住淺水灣、住中坎角、住清水灣嗰啲，人哋咪仲遠。住 house 冇乜得揀嘅啫，其實。馬先生好中意屙屎嘅，長期屙緊屎。生完點樣先可以收到個肚？咁呢，紮肚先啦。咁如果你係開刀就唔可以咁快紮住嘅，咁你唔開刀就可以早啲紮。我自己一生完呢，我唔知啱唔啱啊嚇。我自己係會上淘寶或者一啲 Mother Care 嗰度咧買嗰啲紮肚嗰啲，即刻紮住佢，因為我想佢盡快收身，所以我頭嗰3、4胎都算係真係收得好快，但係第5胎真係唔得，第5胎真係都用咗一段時間去收。呢排有咩淘寶啊？好多，成日都淘寶喎，同埋啲同事幫我買，有陣時有啲淘寶，呢條裙淘寶㗎。同埋有件乾濕褸咧，有人問我咩牌子，即係最近我着呢件好靚呢件乾濕褸咧，唔係 Burberry 嚟嘅，我都覺得好靚，係一個唔係好出名嘅牌子。睇下先，等我睇下先，叫做
飛。咁呢個牌子咧係同 Roger Vivier 咧係同一個 group 嘅。咁嗰陣時我哋去歐洲啦，咁 Patrick 個朋友就識呢個老闆，所以 that's why 佢就俾咗好多 discount 我哋，又送咗好多嘢俾我哋。我好中意，即係嗰段片其實我一直都好想出，就係想講話真正嘅有錢人真係好 nice。因為嗰個 group 係其實都好大噶嘛 Roger Vivier 啊，佢仲有咩鞋係佢 Hogan 啊，即係佢哋都上晒市，都算係歐洲一個好大嘅品牌，但係佢真人係 nice 到爆炸啦。跟住我仲叫佢用中文講咗話 I love 五索咁樣，即係五索咁樣，跟住佢又肯講，我覺得好搞笑，好 nice。其實都想講下，即係我自己嘅經歷係對有錢人嘅睇法。咁我以前都識過唔同嘅有錢嘅男朋友啦。我覺得中間嗰種咧有錢人係最乞人憎，即係佢高不成低不就。而我真正見即係好似馬先生或者佢嗰個圈子嗰啲人咧，哇！嗰啲有錢人真係爭好遠，即係性格好，人簡單，唔扮嘢，唔臭串。中間嗰種咧真係好扮嘢，即係硬係要睇低你啦，踩高人，抬高自己啦。扮到樣樣嘢都好有要求啦，所以呢個就係真正有錢人嘅分別。我係好少極少見真正好有錢嘅人咧，係好扮嘢，佢哋多數好低調，好 friendly， 好簡單，好有智慧，但係唔會話嗰種串你啊，睇唔起人嗰種，真係冇啊。所以如果你覺得即係你身邊嗰啲有錢人好串或者好乜嘢咧，你嗰個一定係假有錢人嚟嘅，即係中產，我只會話佢係。馬先生咪陪你多過陪老婆，話呢啲私人嘢啊，關於佢屋企嘅嘢我從來都唔講，但係喺我心目中我哋嘅運作係同一個實際嘅老公冇分別嘅。但係我唔想結婚啦，我真係唔想再結婚，因為我覺得我對婚姻好唔中意。我自己係對婚姻呢一個制度係非常懷疑，因為我離過婚啊嘛。咁我就覺得，如果你真心愛一個人，如果唔係關於法律嘅問題，點解要結婚呢？因為如果有結婚呢，其實你就係講緊佢病啦，佢窮啦，你唔中意佢啦，或者佢做啲對你唔住嘅嘢，你都一定要一生一世一齊喎。咁我覺得點解一定要做呢個 commitment 呢？咁如果係有呢個 commitment，理論上係咪唔應該有離婚呢個制度呢？咁有離婚呢個制度，你又推翻咗佢結婚嘅原意，因為結婚個原意就係話，無論你貧窮疾病幾乞人憎，嗰個人幾衰都好，你都要繼續同佢一齊。咁我唔同意嘅。點解我一定要做一個我 uncertain 嘅決定？所以我覺得婚姻呢個制度係白痴嘅，係唔理性啦，即係單純一個衝動。咁如果第二日有一個人令到我有呢個衝動嘅話，我會結嘅，但係絕對唔係馬先生咯，因為我哋而家覺得好開心，亦都好中意呢個 status。美人呢排興玩齊陰傻啦，你知唔知我齊陰有原因㗎？因為我最近免疫系統有事，咁咧我成塊面都爛啊，啲皮膚爛啊，係啊，所以我個額頭爛晒，我就用啲陰遮住佢啊。咁啲人就話：哎呀，你冇結婚有冇保障啊？係咁講埋啲咁嘅嘢。其實你知唔知結婚唔一定有保障？因為我嗰陣時離婚咧，咁就講緊幾年前啦。而家咧嘅法律制度咧已經係唔係幾趨向，因為家事法庭嘛，唔係幾趨向咧分身家樣嘢，因為覺得社會用咗好多資源去處理一啲私人嘅事啦，所以其實而家已經冇分身家樣嘢啦，難啲咯，係啊，所以婚姻係喺香港嚟講咧，唔算特別保障到你嘅。如果你要個男人保障你咧，其實唔使結婚嘅，佢咧唔結婚都可以俾好多嘢你嘅。但係所以我成日都同馬先生講，我話我唔結婚，即係但係你同時，我覺得我哋都要保障我哋嘅小朋友咁。但係所以佢都好識 do 嘅呢一樣嘢，咁佢大人嚟，咁佢都知噶嘛。短時間內代餐會做優惠，我想做優惠，但係個問題係我做優惠之前，我要問準咗同事先，因為咧我係做幕前。有好多
幕後出貨嘅嘢啦，然後跟住佢哋安排推廣嗰度呢係需要時間嘅。我問清楚佢哋，我就盡快同你哋講。你哋話想要雙11優惠啊嘛，我盡量安排。骨膠原粉就短時間內一定唔可以做優惠，因為我哋有成日面臨缺貨嘅危機。如果我一做優惠呢，你哋就直頭斷貨冇得食，咁仲大鑊。鬼頭頭未好翻啊！驚唔驚？個醫生話有機會好唔翻，因為佢生蛇嘅時候已經形成咗一笪疤咧，係會整死咗個毛囊嘅。係啊，骨膠原粉係唔會撈，不會在短期內做優惠，除咗聖誕。係啊，因為會缺貨。聖誕嗰個都係要搶啊！骨膠原粉實在太受歡迎啊！講真，你返 office 有邊一個同事枱頭，即係總係有個同事枱頭有包骨膠原粉，係所有人都同我咁講。同埋你試過之後，你根本返唔到轉頭，佢真係有效啊嘛！喂，出邊嗰啲骨膠原飲全部都廢嘅，即係你打幾多廣告都冇用啦。最緊要係，哇！前面有一架車好搞笑，寫住 I miss you， 影唔影到咧？哎呀，影唔到，個鏡頭好差，有個車牌寫住 I miss you。呢啲咁出嘅車牌，只係令我諗起城中一個富豪，大家估唔估到係邊個？唔使有優惠啦，你直接買利是啦。講真咧，骨膠原粉我哋已經用一個好平嘅價格去做一個。即係薄利多銷，其實佢咁有效，我就算買過千蚊一包都大把人買。但係我單純係點講呢？即係我覺得如果係呢樣嘢好嘅，我又 afford 得到，我又唔係賺你嗰少少錢，咁我想多啲人試。同埋如果講真，如果我真係咁想做呢個市場，我都將呢樣嘢拎翻去大陸，我賺得仲多錢，因為所以其實我哋真係唔可以成日亂咁做優惠，因為嗰樣嘢真係真係貴噶嘛成本。如果你要我蝕錢，咁我做嚟做乜嘢啫？我又唔係為賺嗰少少錢。有子宮肌瘤飲唔飲得咧？子宮肌瘤我唔夠膽答你，但係咧我哋呢包嘢就100% 骨膠原，同埋我哋都 check 咗咧，嗰個叫 SGS 認證係通過咗700種最常見嘅激素測試，係沒有激素嘅，所以係冇激素，100% 骨膠原，真係無添加，因為佢係1% 1g嘅其他嘢都冇，淨係得骨膠原。有錢人先寒酸係㗎，又問呢排點解冇揾美美？其實咧，啲人成日 expect 即係冇揾就係反面。咁個問題係我係一個5個小朋友嘅媽咪，我要湊住馬先生，佢都係一個大細路嚟嘅，佢要用我好多時間。我間公司幾十人，我仲要拍片，我仲要揾埋美美夾時間嘅話，我嘅人咧唔好話瞓覺咯，直頭連屙屎都冇時間，即係咁樣我會直接就真係瓜柴。重樣唔好講啲咁唔吉利嘅嘢。遲啲我會同佢合體拍個 MV 嘅，但係我真係冇辦法長時間咁樣不停嘥時間去同呢個合體同嗰個合體，因為我淨係影我自己嘅影片我都唔夠時間，仲要就大家個 schedule， 佢又忙我又忙，我哋點樣成日合體呢？呢個只係一個過渡，即係佢之前大家一齊合作，即係睇下點樣可以推高我個人嘅人氣啦等等。我而家就係要去一個私人嘅會所，去見一個我好中意嘅 KOL， 同佢一齊拍片。問咗好多次骨膠原粉，冇人答我，冇人覆你，咩意思啊？你去 richsis.com 度買啊 richsis.com。係啊，如果你擔心，最緊要問下醫生先咯。我唔敢答實你嘅呢啲嘢。哦，啲手指都咁靚，係我隻手好靚。
而家都唔夠靚，以前仲靚。以前細個嗰陣時隻手肥嘟嘟。但係有個秘密，我啲腳趾係好核突。大家想唔想睇我啲腳趾有幾核突？我全身最核突嘅部位就係我啲腳趾同埋我隻腳。係咪好核突？我個 friend 成日笑我，佢話好彩你全身最核突嘅地方係一個可以遮得到嘅地方。我戀歌嘅王子係啊，其實咧我都好中意佢同佢合作嘅，但係個問題係我真係最近病咗，我免疫系統有問題，所以我就喺屋企休息多。哇，好木！開翻燈，入緊隧道，核突㗎啲腳趾，超核突。你睇唔清楚咋？哇！好出鬼，萬聖節。喂，搞唔掂，鬼咁啊！哇 ！Halloween，唔驚？聽咩到我把聲都變埋，我病咗成個月。我病咗成個月，其實自2月以嚟啦，即係叫做KOL， 我係冇停過病嘅，因為做幕前嘅壓力好大，因為你受嘅輿論啦，而且我唔係就係做幕前啊嘛，我而家整緊嗰間公司有幾十人啦，然後我係打算買盤俾人嘅，咁所以其實我請嘅人好高學歷啦，咁我養緊咁多人，我嘅人工都好貴，而且馬先生係100% 唔投資我嘅生意，所以嗰啲錢咧我自己係好大壓力嘅，因為我 take 緊一個好大嘅 risk， 所以點解我要搏命去做，係因為唔想衰俾馬先生睇，你睇先，我做唔到，我就要做俾你睇。咁最近我就話我想揸翻車，我就問佢借架法拉利嚟揸，佢唔肯借，我就同佢講，我話 OK， 你唔肯借俾我 OK， 我自己買。呢一個就係底氣，呢一個就係自信，即係所以我唔話，即係我冇話去俾錢讓我唔開心，但係個問題係有陣時候咧，你收人哋錢咧，你點樣都一定係要聽人講嘢啦。或者咧冇乜自信，冇乜安全感啊，因為佢話唔俾你就唔俾你。唉，好病啊，真係陰公。病咗成年，生蛇、鬼剃頭、甲流、甲狀腺、心臟有事，跟住而家就哮喘。所以 that's why 我覺得成功嘅人，我真心欣賞佢哋。80億身家慈善，邊有80億咁少啊？佢就係架車都幾億啊！所以我有陣時候唔係因為佢好中意低調，佢話叫我唔好成日將佢屋企有錢啲嘢周圍同人講，但係個問題係我真係唔想咁講，即係有啲人唔係咁有錢又吹到100億啦，但係真正有錢嗰啲人佢又要低調，又唔可以講自己幾多錢咁。你諗下，如果人哋架車係都幾億嘅時候，你諗下佢嘅身家會唔會係80億嘅？唔 make sense，not making sense， 係啦。咁但係我唔想再講佢屋企有幾多錢啦，因為佢哋屋企人唔中意，唔想激嬲佢哋。其實你係咁重複一句80億，你點樣計個80億出嚟？人哋有幾多 private 嘅資產係會唔會同你講咧？都話一架車係幾億，你仲係唉算啦，費事同你拗。係啊，唔算富豪啊，唔係富豪啊，唔係富豪啊。係啊，你啱啊，你啱啊，你最有錢啊！我唔係指麻生 ，sorry， 對唔住啊。因為我有陣時候真係有啲嬲啲新聞咯，即係成日都話佢100億，我頂你個肺，人哋架車幾億都一架，我
我唔知有冇記錯幾十億定幾億啦，所以跟住成日都話佢100億，我頂你啊！佢點會係100億咧？真係好興咯，寫到佢哋咁少咧，搞到好似我好窮咁樣。所以 that's why 我好憎嗰啲 press 咧，即係佢中意嗰啲人就寫多啲錢，佢唔中意嗰啲人就算係多錢，佢都寫到少啲。咁但係我都明點解啲有錢佬唔中意澄清自己有幾有錢嘅，因為危險啊嘛。你又要請咁多個保鏢又無謂啦，佢而家又冇請保鏢，係嘅，咁咪低調咯，盡量低調啦。咁我有陣時候我覺得我覺得有嗰句講嗰句咁，有咪有，冇咪冇咯，咁懶係謙虛做咩啫？咁即係有錢啊嘛。係啊，其實我唔係話唔靠佢，但係我成日都覺得一個女人咧，你樣樣嘢都問一個男人拎錢咧，佢心情唔好嗰陣時，佢一定係，即係佢唔會24小時心情都咁好嘅。That's why 佢咧，如果你個關係係有一個利益衝突咧，就會好容易鬧交咯。本身已經有好多小朋友，咁當然啦，佢而家都仲俾好多錢養我嘅，我唔可以話佢係一個唔好嘅男人，但係我自己中意有自信。個自信咧，個唔係咧從天而降嘅，個自信咧係嚟自於你有幾咁努力去改進自己。咁咧，我自己如果係一個家庭主婦，我唔好話做家庭主婦唔啱，係如果我自己做家庭主婦，我會冇安全感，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呢個世界，尤其是佢有錢佬啦，係咪？咁大把後生過我嘅女仔會出現噶嘛？大把靚過我嘅女仔會出現噶嘛？咁如果有一日啦，當馬先生唔要我啦，我都可以好型咁行出嚟同大家講，我已經好有錢啦，我都有自立嘅能力啦。咁佢有俾嘢我嘅，但係我自己中意買咩就買乜嘢，因為我過慣咗好嘅生活，我真係好難翻轉頭。講真，係啊。咁成日啲人覺得我講嘢好串，我只係講最真嘅嘢，我都唔係好明點解啲人成日話我講嘢好串。講真啊，你扮晒仁義道德嗰啲，內心諗嗰啲嘢仲衰啦。只不過我係一個好，我只能話我係一個好誠實嘅人，講晒大部分人裏邊嘅真心話。你哋又成日話我好串乜嘢？即係我講事實啫嘛。有講完咩？哦，哎呀，冇鬧交啊！首先你認識我係一個世界女，我點會同人鬧交啊？我係唔會同人鬧交，亦都唔會同人反面，係啊，任何人都唔會。只不過我真係冇時間，我都話我哋而家公司幾十人，跟住又 grow 緊，跟住又 aim at 之後賣盤。你知唔知道要上市要賣盤係好唔容易一件事啊？入邊你個 growth rate 要整得好大啊，所以我而家係要專注做咗間公司先。如果我再要咁夾時間同人哋係咁拍片咧，我真係身體應付唔到。我而家我嘅身體狀況已經臨危一個好危機嘅邊緣。我差唔多每一個月係去幾次養和醫院，我係長期抽血嗰種，因為真係好忙。我唔係淨係做 business， 我有5個小朋友，有照顧馬先生，又要氹佢啦。你又知道佢係大細路，係啊。我講嘢係冇乜修飾技巧咯，但係我唔係串咯。同埋其實我真心好卡嘅，我好白痴嘅，識我嘅人都知道。但係不過我都幾狠心嘅，即係啲人成日話我對員工好好咧，其實唔好嗰啲咧，你哋唔知，因為我哋間公司好快。即係個營業額增長得好快，如果唔啱嘅人，我一夜炒咗佢，我1秒鐘都唔會留。即係呢樣嘢係我覺得我成功之道，亦都係我最黑暗嘅一面咯。即係如果嗰個人好，我會對佢加倍嘅好，即係對公司。但係如果佢唔好，我1秒鐘都唔會留佢。所以其實咧有好多俾炒咗嘅員工咧，可能佢心裏邊都好憎我，but I don't care， 最緊要賺到錢係咪？重情重義唔係㗎，一時時㗎。對我有利益，我咪重情重義咯。其實你問我，我話即係
朋友喺我心目中重唔重要咧？唔係太重要，因為我自己淨係照顧我爹哋媽咪，照顧5個小朋友，照顧馬先生，我都冇晒時間，所以我從來夜晚盡量都唔會出去食飯，唔會應酬。就算馬先生啲朋友呢，我係10個有9個9都拒絕嘅，因為我係極憎應酬嘅人嚟嘅。應酬嘅意思個定義係乜嘢呢？就係我心裏邊呢，晚飯就係會同2種人食飯，一種就係我屋企人啦，即係我小朋友或者我爸阿媽。第二種呢，就係即係我完全我撳電話唔使理佢嗰種人，就係得一個嘅啫，就係嗰個3多好朋友。所以其他嘅人呢，我一切謝絕，因為我唔想我嘅私人時間去做一啲無謂嘅應酬。而馬先生同我係極致嘅相反，佢係好中意應酬，好中意 social，所以我同佢呢係幾好嘅，幾夾到嘅。因為佢就成日出街食飯，我就成日落喺屋企食飯。怕唔怕人唱我？黐線，我從來都冇怕過人唱我噶啦。我不嬲都唔係走好 image 嘅路線啦。同埋我覺得商業嘅社場呢，你咁仁慈係唔得噶。即係如果一個老闆呢，有好多人讚你，係一個好差嘅 indicator，去證明你間公司唔太成功。一定要員工唱你咧，你先係一個好嘅老闆，你先至係一個成功嘅人士。如果你一間公司咁 loose，你就係想啲員工中意你，你一定唔賺錢。所以你係寧願人哋唱你，呢個就係逆向思維。商業嘅職場，你要人哋覺得你係一個好老闆，你就真係好失敗。你係做緊慈善啊，你唔係做緊生意。骨膠原粉餵人奶一定要食噶，因為咧餵人奶咧嗰陣時，我一餵完係流失咗好多骨膠原。你食骨膠原 BB 都補充到嘅，其實同埋咧媽咪嘅構造好得意嘅，即係個醫生同我講，佢話咩？懷孕嘅時候同餵奶嘅時候咧，你個 BB 咧多數都唔會唔夠營養，因為你嘅營養咧係天然地俾晒你個 BB。咁即係如果你唔夠營養咧，只會缺失喺你嘅身上。所以懷孕嘅時候，點解啲人話要即係食多啲啊，補多啲，寧願你自己肥啲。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你一生完就極度流失。馬來西亞嘅粉絲多謝啊！突然之間塊面咁瘦，我冇做過呢啲味喎最近。我病咗我都話，做老闆要有咩心態？take risk。因為做老闆咧我最驚啊對接啲咩人？嗰種唔肯投資嘅人，唔肯投資嘅人咧係絕對一定失敗。呢個世界上咧冇咁大隻蛤乸隨街跳，你又要唔拎錢出嚟做老闆，你又要想做老闆啊！你又要唔投資個機器，你又要做大生意咧，就冇可能嘅。所以我啲錢咧，全部係我自己係問銀行借按揭等等，去拎咗一大嚿錢出去做生意，絕對唔係馬先生投資，因為佢係100% 想我係做家庭主婦，依賴晒佢。所以咧，做生意最緊要係 sense， 你好準嘅 sense， 同埋你要夠大膽。如果你唔夠大膽咧，你嘅生意一定唔會做得大，你只能夠餐穩餐食餐餐清。我好欣賞所有做大生意嘅老闆，人哋孭住銀行條數係幾咁大嘅 leverage， 係借咗幾咁多錢。講真，你而家香港市道咁差，佢哋個壓力幾大，即係抵人哋去揾咁多錢，你冇得妒忌。即係我每一次見到 Patrick 即係馬先生嗰啲 friend， 我都會覺得我真心欣賞佢哋。佢哋每一日係承受緊幾多嘅壓力，你哋就喺度算人哋話人哋睇佢幾時破產，幾時佢就係每日都面臨破產咁嘅感覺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因為佢借咗銀行好多錢㗎。你唔借錢，你唔做得大噶。
你可以平步，即係你可以穩陣咁一路 status 咁樣揾錢，但係你係做唔大，你唔借錢。馬先生係好老闆嗎？絕對不是好老闆，佢係好嚴格、好 typical 嘅大老闆。最大鑊咧，佢仲大鑊過一樣嘢咧，就係佢樣樣嘢都知得好清楚，所以你係絕對呃唔到佢，而且佢係捉得好嚴，所以佢唔係一個好老闆。係飲多啲水聲沙好，我飲多啲水真係要。真係病咗成年啦，個抵抗力真係極有問題啊！好希望快啲捱過呢2年咧，公司真係上市賣盤，我就真係退休唔做啦。我想去法國開一個莊園，去帶啲小朋友去睇法國。唇色係咩顏色？日文都話 Chanel 咯。Chanel 兩頭唇膏，而家去邊？去揾一個我好中意嘅 KOL， 係一個男人嚟嘅，係好搞笑嘅。今朝食咗啲咩？今朝冇食嘅。我一般嚟講呢，一日我係唔會俾自己超過食3餐，除咗去旅行，所以我朝頭早餐一定唔食。咁之後如果我頂唔順，我就會食代餐啦。中間3點幾嘅時候，咁之後就到晚飯噶啦。所以點解我 keep 得瘦係有原因，係我真係 keep 住食好少嘢。咁當然我有放肆嘅時候啦，星期6日一定放肆嘅，長假期都一定放肆嘅。如果唔係，人生冇乜意義。點解咁想搬去法國？因為我中意法國，好靚咯佢啲嘢，同埋我中意 luxury 啊嘛，同埋佢啲空氣水質都好好。諗到搞笑嘅王子，不是王子，是 another level， 紅過王子好多。不過我嚟緊我都會捧下王子，我覺得佢係一個好好嘅人。講真嘅，雖然佢成日都報我啲黑料啦，同埋最近佢又成日偷我啲 idea。嗰嚿負86度嗰個咖啡，你哋可以睇翻佢條片。嗰間鋪頭係我揾出嚟，我 send 去 group 度，同啲同事講可唔可以幫我 book，我嚟緊上去拍片。佢竟然自己走咗去拍片，偷咗我間鋪頭，係啦。咁但係我欣賞佢個勤力咧，同埋欣賞佢個人係不擇手段咯。咁做得我員工都要比較不擇手段。最緊要係流量，係咪？不過王子你真係好賤格咯，係啊！你仲用緊公司嘅錢、公司嘅時間去嘆咖啡，仲要拎埋嗰隻杯。本身嗰杯咖啡係屬於我嘅，係啊！我想公開翻佢有幾咁賤格。佢其實真係好人品，真係極度有問題嘅，係唔係做戲嘅？同埋啲人成日都話誒，佢有冇真係咁鉗啊？佢係100% 鉗嘅，係啦。佢經常性咧俾啲鑊咧我哋線啦，即係嗰啲咩買完機票又唔 online check in 啊，然後所有同事分開坐啊，叫佢買 business 佢又無啦啦買咗 econ 啊，跟住去四川咧，我哋買啲皮蛋咧，佢又無啦啦塞晒啲皮蛋喺人哋個篋度啊，咁其實啲皮蛋碎咧又搞到成個篋都係咯，係啊，其實王子係真係唔係 stage 㗎，我 swear to God 真係唔係 stage 㗎，佢係真係鉗到爆嘅。咁但係佢喺我面前就好識 do 嘅，咁所以成日都瀕臨喺炒佢與唔炒佢嘅邊緣咯。佢係公司唯一一個最鉗嘅人咯，係啊。佢將啲皮蛋咧塞落去我個同事個篋度，咁我本身就叫將啲皮蛋咧，不如話塞落你個篋度啦。因為你冇理由塞去女同事個篋度，仲要高層。咁最後尾咧，佢高層嗰個篋咧就係所有嗰啲皮蛋碎上面，即係嗰啲一粒粒嗰啲咧，攝晒成個篋度。咁我就個高層嬲到爆炸咯，翻到去就鬧咗佢。佢係到四川到而家都半年啦，佢都鬧咗佢半年。係我中意王子夠賤格，同埋佢勤力啊。
佢日日都拍片，佢日日都，佢基本上係自負盈虧啊，係啊，自負盈虧意思唔係話我唔出糧俾佢，即係我唔使理佢，佢自己都出到好多片，咁我覺得算啦。同埋即係老實講呢，我自己好多粉絲都話好中意睇佢嘅，尤其是即係比較大壓力嘅人，可能覺得佢個人夠低俗咯，同埋夠低裝咯，即係多人睇咯。算啦，咁留住佢先咯。我用咩準則去請人？首先就係我哋間 startup 公司呢 run 得好快 grow 得好快，我哋個 percentage 係講緊係1000% growth 咁樣啦。所以如果嗰個人佢冇一個獨立嘅能力，冇一個危機應付嘅能力呢，係好難 grow 得咁快嘅。所以佢一定要係非常獨立嘅人，而且係能夠多變嘅，因為如果唔係間公司唔可以上得咁快。係啊，我前排其實我哋 keep 住都仲請緊人，因為我哋間公司都話真係成長得好快。咁你哋可以留意翻，我哋有個 IG 叫做五索 HR， 係咯，我一陣 story， 我得閒 story 會 post 下。總之我哋 keep 住有請人，叫做五索 HR， 好似係，我冇記錯嘅話，係咯，你可以喺個 IG 度 inbox 同埋 email 去你嘅 CV， 如果你哋想嚟我公司做嘢。王子喺我公司係咩 post？ 比較複雜嘅，因為佢除咗做幕前，佢就仲做好多幕後嘅。咁幕後嗰方面佢都算專業嘅，即係佢對接好多你當係 trading 嘅嘢，即係嗰啲物流上嘅東西。又問我唇膏咩色？哎呀 Chanel 你可唔可以俾錢我啊？我講咗幾廿次啊，係 Chanel 嘅雙頭唇膏，Chanel 嘅雙頭唇膏，咁呢就係不脫色嘅174號色同69號色最大熱，呢一邊呢就係冇面，搽4至5分鐘呢，如果你嫌佢乾就可以搽翻 gloss 呢邊，咁就可以變成有不脫色有 gloss 啦，真係超級好用，係我暫時用過最好用嘅唇膏。啲人成日問我有冇賣廣告，我係絕對冇賣廣告嘅，因為呢，我係唔等啲廣告錢使噶。我做 KOL 係為咗乜呢？馬先生，我打嚟等一等。點啊，馬先生？你在呢度撞車啊！咩撞車啊？你唔好亂咁講啦，塞就塞車啊！我話呢度塞車撞車啊！哦，塞車撞車 ，OK。係啦 ，OK 啦。而家去到邊啊？我而家就嚟到噶啦，我都係塞緊車，因為係咪？你喺康湖區噶啦？差唔多啦，差唔多。係咯。係啦 ，OK， 好啦，一陣見，拜拜。佢真係，我話俾你聽，平均一日打200次嚟。美容院係咪我開嘅？我開啦，唔係邊個開？係咯，置頂個唇色先，我真係頂唔順。但係我唔想幫 Chanel 買咗免費廣告，但係我都一定要 Chanel。我唔識置頂喎，試下先。174雙頭不脫色唇膏，脫色唇，但係咧佢好搞笑，呢支嘢咧，我嗰日問個櫃台嗰個人，原來佢哋話佢出咗10幾年，係而家先紅。點樣置頂啊？我想問下，send 咗出嚟先啊？
因為我啲同事唔喺我隔離，偏係啊！你哋自己去買啦，唔該，唔好再問我，我唔係 Chanel 代言人。好想睇我馬生一家人生活點滴嘅分享，我都想分享啦，流量之冠啦，馬先生唔俾啊！佢話屋企呢啲嘢唔好成日周圍同人講啊，佢話好危險喎。美容院有單次有 package 啊，同埋我而家換晒成班人，全部都係酒店挖角過去嘅高級酒店，所以個 quality 好咗好多。咁我都係第一次做老闆啫，有好多嘢你哋 inbox 我有睇嘅，你哋話我之前請嗰班太細個啊嘛，太妹妹啊嘛，咁我都一路改進緊。咁冇人一做老闆就識做老闆，即係冇人一做媽咪就識做媽咪。你問我24歲生第一個，同我30幾歲生第5個，係咪真係識做人？即係識做媽咪多咗，的確係嘅。但係每個人呢，冇一個 formula 嘅，就盡做咯，好冇？所以有陣時候點講啊？做媽咪真係唔好俾太大壓力自己啊！唔好成日聽人哋呢，即係批評人哋啲小朋友，或者批評人哋啲教法。首先呢，小朋友個性格每一個都唔同，又你家庭嗰個狀況又唔同 ，situation 又唔同，係冇一個 formula 適合教晒所有小朋友嘅。係啦，唔好喺度講到好似專家咁教人哋點樣教小朋友，收爹收皮 ，OK？ 人哋嘅家事人哋理，個小朋友唔係你嘅，你唔好講咁多嘢，唔好批評人哋嘅小朋友，唔值得你批評。Don't judge now, judge in the future。細個個個都笑我冇用㗎，因為咧我又唔夠家姐靚啦，係咪？家姐讀書又叻啦，樣樣咧係咁比較喎，即係我，所以我細個係好唔開心嘅，因為家姐又好靚女啦，讀書又好叻啦，唔使讀都好叻嘅。但係而家呢，唔好意思，我覺得我過得好過去咯。雖然我家姐真係好醒嘅，即係佢係生活智慧好高，同埋呢，你覺唔覺得我講嘢咪好似有口音咁樣嘅？即係講嘢好似成日都唔正，係好難嘅。即係講，因為我係本土香港長大，但係其實點解我有口音？可能有機會，我覺得係有機會，因為我媽咪係澳門人，咁跟住我有啲澳門嘅口音，但係我家姐係冇嘅。所以係非常之神奇，即係有時候都懷疑自己嘅能力。點解香港即係廣東話又講唔正，明明係香港人啦，英文又講唔好啦，普通話又講唔正啊。但係呢，其實呢，生活嘅智慧係好少嘅細節嚟嘅啫。做人最緊要大方向啱，係啦，一個決定就可以改寫你一生嘅命運。你可以話我唔按照常理出牌啦，唔係走正常人嘅路啦，但係咧過得好唔好咧，就唔需要自己講出嚟嘅，睇得到嘅。過得好就係過得好噶啦，最緊要自己過得好。你唔可以又要1000億，又要咧又要咩啊？又要唔承受風險嘅，即係咧食得鹹魚就抵得渴，有好多嘢冇十全十美嘅。我覺得你哋成日 inbox 我好多感情關係啊，或者問我人生嗰啲方向，係因為你哋兩樣都想要。讀書就一定係辛苦噶啦，妹妹。姐姐呢，雖然呢讀書呢都真係唔係話特別叻呢，但係都讀過大學。咁呢，我就係講真，讀書呢好叻，係叻係啲咩呢？考試技巧。我從來份人呢就目標第一嘅，我呢冇知識嘅。但係咧，我讀書可以喺好短時間內咧拎到一個比較好或者都算好嘅成績，係因為我知道個讀書技巧。因為我唔中意知識，我唔中意學術性嘅知識。咁點樣可以有學術性嘅知識啊？好簡單嘅啫，唔好讀 textbook。因為你讀 textbook 咧，你個人咧，如果你唔中意讀書，你就覺得好煩。你一定要做 past paper。做到你自己係咁諗，點解呢條題目係咁樣答啊？咁你答10次差唔多同一類嘅題目，你就差唔多估到佢個 preference 係乜嘢噶啦，你就答到出嚟噶啦。所以呢，所有嘢都有技巧嘅，捷徑呢係必須要走嘅，因為人嘅時間係有限嘅。
咧，我睇過一部戲，一套戲咧，我就勁記得，好似係講華爾街一個黑人嘅故事。我大概啦，即係個故事就係咁，你唔好 judge我啱唔啱，我唔係好記得。佢就話佢係出身於一個好窮嘅黑人家庭，到最後尾佢係做咗華爾街最有錢嗰條友，即係嗰啲分佬啦。咁啲人問佢成功之道係乜，佢就係話：如果樣樣嘢我都咁跟規矩，跟住正常人嘅路去走，我唔犯規嘅話，我而家就喺黑人區入邊做緊一個擦鞋仔。真係幫人擦鞋嘅擦鞋仔嘅鄉下仔，我好同意。我將嗰句說話記入去個腦度，所以有陣時候有好多嘢係唔使睇人哋點樣諗，最緊要係自己想要啲乜嘢。人生做咗最正確嘅決定係乜嘢？好簡單，認識咗馬先生。佢除咗帶俾我富足之外，生活上佢帶俾我最大嘅改變係，佢令我成個人改變。因為佢欣賞我，佢好愛我，佢好錫我，所以佢令到我有一個天翻地覆嘅改變，就係原來我係值得被愛，原來我係值得更加好嘅生活。佢冇一秒睇唔起過我嘅出身，睇唔起過我嘅學歷，因為佢係 Donald Trump 嗰間學校畢業㗎嘛，即係咁冇得比啦。即係我係香港大學畢業，但係對佢嚟講，即係呢啲係好平民嘅大學啦。但係佢冇一秒 judge 過我街市出身，冇一秒 judge 過我，所以我覺得佢為我帶嚟最大嘅改變係佢嘅欣賞，令到我自己更加有自信，然後我係承受咗我做一個最好嘅人。同埋我睇翻我10年前張相，即係啱啱同佢一齊或者未同佢一齊嘅時候，到而家我個人真係靚咗好多咯。有好多嘢真係唔使講咁多。你同一個男人啱唔啱？你睇下你自己同佢一齊之前個樣，同埋同我去一齊之後幾年後個樣，你係變得更加好啊，更加靚啊，更加有自信啊，更加即係富貴啊，定係點？因為呢，你講到幾好都冇用，你個樣就係你過得好唔好嘅見證。我今日係只係帶咗一個小朋友去同我一齊去拍嘢，因為嗰架跑車就係坐到一個小朋友。如果佢同我哋坐呢，我又一陣拍唔到嘢噶啦，太多人。所以有陣時候我哋都會淨係選擇1至2個咁樣輪流帶。好啦，拜拜，我就到啦，再見。